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我哋煮呢一個餸呢，又係因為咧雪櫃啊，我突然發現，咦，剩咗咁多嘢嘅咁樣。今日咧，我發現我雪櫃原來剩咗好多葱喎，仲要咧開始黃黃地啦。唉，成日咧喺街市度咧買餸啦，咪搭兩棵葱啦咁樣，但係其實唔係會成日用晒嘅，搭下咧咁啊積咗好多喺度，咁啊今日睇雪櫃咧，哇，剩翻咁多喺度嘅，於是乎咧，我就今日咧要用個葱咧去做一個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嘅嘢，我屋企人都好中意食嘅，就係葱油雞扒飯啊！好，即刻開始。好，搞啲雞扒先，我哋咧要醃一醃佢嘅嚇。首先咧，我哋有鹽啦、洋葱粉、蒜粉，醃一醃先嚇，撈佢。跟住我哋咧就放雞蛋。嗱，我就唔放晒成隻啦，咁啊因為咧都用唔晒成隻，咁你剩翻嗰啲雞蛋點咧？咁你可以攞去炒咗個飯啊，或者就咁炒出嚟食咯。咁你又可能問咯，點解落雞蛋咧？咁樣嗱，其實咧呢一個方法咧就係令到嗰啲肉啊可以咧鬆化啲。假如你唔想咁樣叫做嘥隻雞蛋嘅話咧，你有第二個方法嘅，可以用梳打粉。咁啊 up to 你啦嚇。好，跟住木薯粉。咁落木薯粉嘅原因咧就係想保護嗰啲肉嘅喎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去煎嘅時候咧冇木薯粉咧可能會容易燶啲。咁如果你落咗少少木薯粉咧，咁佢可以保護得好啲啦。咁而嗰啲肉咧都可以再 juicy 啲嘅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咗之後，包住保鮮紙放落雪櫃，起碼醃佢1個小時。假如你想再靚啲嘅話咧，醃佢過夜仲好。OK。咁我哋繼續切剁咯噃，就係搞啲葱啦。咁我咧就會加咗啲乾葱喺度嘅喎。咁你見我咧浸住咗啲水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啲葱咧，頭先咪講過咧，就放咗喺雪櫃一段日子啦。咁啊喺雪櫃放得耐咧，嗰啲水分咧就會俾個雪櫃啊抽乾咗啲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將嗰啲葱咧回春少少嚇，咁啊浸咗一陣水，咁你大概咧浸佢20分鐘啦，甚至半粒鐘都 OK 嘅。然後咧嗰啲乾葱咧，我都想浸少少水喎，因為咧又可以令到佢再豐滿啲㗎嚇。浸完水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去切㗎啦噃。好，倒咗啲水先，切咗啲乾葱先啦。好，切完乾葱，切葱啦噃，搭翻整齊啲，去一半先。咁留意翻咧，我哋切呢啲葱嗰陣時咧，就唔好切得太幼，因為咧太幼嘅話咧，佢一做葱油嘅時候，佢哋會縮㗎。咁啊縮得太細咧，咁就好似唔係太靚啦。咁我哋唔使切得太細嘅 ，OK？ 而家我切呢一個 size 係我自己中意嘅啫。咁當然你再切大啲都得，冇問題嘅。好，嗰啲味唔要啦。好，切完葱，切完乾葱。基本上咧，我哋就可以做葱油噶啦。嗱，而家咧你可以咁樣嘅，可以做啲葱油先，由佢咧做完之後攤凍又得。可以咧等埋嗰啲雞扒醃好咗之後啦，咁咧先至再去做葱油。然後咧嗰啲葱油咧就熱啦啦或者係暖暖地啦，咁樣淋落嗰個雞飯度咧，咁樣食都得嘅。咁啊自己喜好啦嚇。OK，咁我哋而家可以咧開始做咗啲葱油先。好，葱油點做法？我哋咧揾一個兜，呢啲煲啦嚇，OK 唔係兜啦，將嗰啲乾葱抌落去，跟住咧葱再倒埋落去，然後倒啲油。我咧就係用咗粟米油嘅，咁呢個係生油嚟嘅嚇。跟住咧，我哋攞去煮一煮佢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校到一個咧差唔多係最細嘅火啦。咁我呢個原因咧就係想將嗰啲葱嘅味道咧盡量逼晒落嗰個油嗰度。呢一個方法咧就我覺得係最好噶啦。不過咧就需要啲時間咁嘅啫。OK， 咁你都要睇住個火嘅喎，因為咧你一唔睇咧，有機會啲葱咧就會燶噶啦嚇。咁啊，我啊大概做差唔多15分鐘嘅 ，OK， 差唔多15分鐘嘅。咁如果你個火同我屋企個火當然有啲唔同啦，可能咁眼望咯喎，因為咧
就算你覺得嗰啲葱咧，咦開始都燶燶地咯，即刻熄火先，咁咧都已經係太遲㗎啦。因為咧你熄火離火咧，啲油仲係熱㗎，佢係會繼續煮嗰啲葱㗎，啲葱都會變晒啡色啦，咁就唔靚啦。OK， 咁所以咧你可以每5分鐘過嚟望一望，咁啊聞下香唔香？如果香嘅話咧，差唔多咧嚇，咁就 OK 㗎啦。All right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啲雞咧又醃好咗咯噃，咁啊喺呢個等醃雞嘅時候咧，你就去洗咗啲米佢，然後咧就擎一擎水嚇，跟住咧我哋就開個鑊，咁啊就準備去煎啲雞扒啦。喺個鑊上面灑少少水，點解要灑少少水咧？係用嚟睇個鑊咧夠熱未嘅，我哋唔會再擺隻手落去睇噶啦嚇，我哋睇個水蒸發晒咧，即係話個鑊夠熱啦。好。水蒸發晒，即係夠熱啦。我哋落啲油先，唔使太多嘅，因為咧我哋啲雞扒咧都會出油㗎嚇。好啦，皮落先，用呢個中火咧，我哋大概煎佢3至到4分鐘到嚇，或者煎到佢金黃色，跟住先再反佢。好啦，我就煎咗4分鐘。哇，靚仔啊！Very happy 啊呢個。跟住咧，另外一邊咧，即係肉嗰邊啦，我哋就再煎多4分鐘，咁就 OK 嘅嘞噃。好，又煎咗4分鐘，熄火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攞佢上嚟啦。咁啊，等佢咧坐喺個盤度休息一陣先，然後我哋唔使個鑊邪惡嘅嘢嚟啦。我哋用翻頭先煎雞嗰個鑊咧去煮嗰個飯，好香。會好香㗎！好，趁佢仲熱，我開翻個火先，跟住咧攞你經已擎咗水洗埋嘅米，哇，放落去，兜下佢，哇！呢個飯香咯。我哋咧要將呢一個米咧炒到佢有少少珍珠白色，咁樣咧我哋可以加水，然後就煮㗎啦。好。珍珠白經已出現，我哋放水，撈一撈佢，冚蓋，中火煮10分鐘，跟住熄火，唔好開個蓋，焗佢5分鐘。咁咧嗰個飯咧就會 ready 有得食㗎啦。咁啊喺當你等嗰個飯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選擇就係將嗰個雞扒咧切件，然後鋪喺個飯上面，又或者你中意成塊嘅，咁咪成塊都放上去咯，跟住先淋嗰啲葱油喺上面。哇！我不停喺度講，已經想食啦，實在太肚餓啦，救命！好啦，個飯咧經已焗咗5分鐘咯噃，開嚟見下先。哇，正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放啲雞扒落去啦。我咧就將佢切咗件3塊，隨便你點擺嘅啫。仲有呢啲咁樣嘅雞汁，我哋梗係唔好放過啦。跟住最緊要嘅葱油，嗱，我呢個葱油咧，我煮咗佢，哇喺20分鐘啊！我煮咗20分鐘啊，出晒啲味。其實咧，你煮葱油嗰陣時咧，可以留意咧，就係佢會出好多泡嘅。咁啊，假如咧你想嗰個味出到最盡嘅話咧嚇，咁你咧慢慢煮到咧佢冇晒泡咧，即係冇晒蒸氣出嚟嗰時，即係啲水分已經走晒啦，咁就 OK 啦。OK， 咁但係咧我就剩翻啲咁多嘅 ，OK， 好嚟啦，哇 ，Oh my goodness， 好正，食得啦，食嘢啦，哇，忍唔住啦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哇，好正啊，救命啊，好好食啊！仲有飯焦添啊喂！哇，好好食，真係好食。記住跟下嚟做啦，真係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我要食嘢啦。哇，